呢個太難啦。Hello，各位家長及小朋友，你哋好啊！睇下今日呢道擬錯題，6+6除以3等於幾多？問下邊個等式係正確嘅？咁下邊我哋睇下3個式子，分析一下邊個係正確嘅。第一個大括號6+6，咁我哋嘅問題入邊呢，就應該係6+6嘅和，呢一塊就缺少咗一個和字，咁樣就可以先計算括號入邊嘅，再計出邊。所以第一個等式係錯誤嘅。睇下第二個，我哋要記住除呢個字，除後邊係被除數，除以後邊係除數。呢度6係被除數，所以應該放喺後面。所以第二個等式都係錯嘅。如果6係被除數，放喺後邊，咁3就應該係放喺前邊。最後嘅等式就係6+3除以6，就應該係3。所以先算3除以6，再算6加，咁樣呢，打3個等式就係正確嘅。咁你哋計啱未啊？